幾高啊，係即係嗰啲咧咩志海啊、咩志向啊，平時最愛係睇書畫啊，中意睇時間簡史啊嗰啲咧。當我拱開門嘅時候，佢已經咧就係喺坐喺呢個梳化度啊，大多3日門之後，佢就已經咧即係咁樣，係咪去到咁樣咯？定係咩咧？都唔奇㗎，即係又或者會㗎，真係會㗎。接觸翻嚟同埋認識係有冇人會做呢啲咁嘅事？即係記錄翻成個過程咁樣。咁你有陣時去玩都會㗎啦，即係譬如今日我去完一個地方，去一個博物館，我覺得好正嘅，咁我都會唔係淨係講個博物館裏邊見到嗰啲博物嘅嘢㗎嘛，我入去嗰個過程啊，搭車嘅過程都會有啲人同我中意呢啲嘢嘅，咁都會講翻出嚟㗎嘛。我記到成件事，呢件事 suppose 係我自己知嘅啫嘛，我唔係諗住拎出嚟俾大家揚俾大家，我唔係擺上去網上邊，即係有個 blog 要嚟講呢樣嘢啊嘛，即係世界各地有呢啲人嘅，有啲人會將自己嘅召記啊或者性生活嗰啲擺上個 blog 度講嘅，咁反而我覺得嗰啲嘅係假假地喎，因為嗰啲你寫俾人睇啊嘛，但係呢啲我寫俾自己睇啫嘛，我唔係假㗎啦，我最真心㗎啦。不過遇到呢件事嗰陣時候，你冇辦法，你攞上庭嗰陣時候就幫我改咗個名啫，什麼尋歡日記啊、尋歡寶鑑咁樣，我覺得。